700咧，純粹講個圖真係超差，差到一點。第一咪咧，其實佢本身咧你見啦，一浪低於一浪噶啦本身。咁本身喺呢啲位橫行都 OK 嘅。其實咧，如果700圖係容易玩嘅。你見到啦，你用呢個十字位你見到噶，其實嗰、個支持位大約600蚊嘅，你見到啦，每次都係590幾600蚊左右啦。咁你見呢一日咧就一夜對穿咗，其實玩技術就呢一日定呢一兩日就一定要走噶啦，尤其呢一日一定要走噶啦。咁唔走就你就輸多幾 percent 啦，第一就係唔知等幾耐。頭先我講咧700有個基本面最大問題就係佢稅率太低咧。中國之後咧，唔排除真係可能加佢稅，而事實上咧，你頭先用中移動做例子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中移動都係不知不覺咁跌咗10%之後咧，先話出個消息話減佢稅㗎，即係加佢稅，仲要係日日跌日日跌咁樣。咁700唔排除可能之後都係咁，我唔知啦。總之市場就 downgrade 咗佢嘅估值，而家好明顯行咗呢樣嘢。呢個浪叫咩？叫估值下調咗，唔係同佢個收入或者基本面唔係同佢收入或者一個利潤有關，因為而家未出現嘅。咁如果真係，因為佢而家不確定性叫高咗，咁如果將來真係加稅咁啊，睇下佢加幾多稅嚟講啦。咁如果一段時間之後冇加咧，咁市場慢慢會恢復翻信心。咁但係要睇翻佢個收入同利潤，因為我都有，雖然我而家冇買港股，好少買呢啲啦。但我都有睇過咧，就係其實經濟唔好對騰訊嘅特別係廣告嗰個業務都會有影響。咁所以未來嘅騰訊可能個增長可能都會唔夠高咯，所以就要自己睇住咯。即係唔係一個而家嚟講唔係一個特別好嘅投資對我嚟講。如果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，就快啲嚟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